大家好啊！香港咧今日終於都唔使再戴口罩啦。我哋今日就食呢個芝士龍蝦伊麵慶祝一下。我哋即刻去街市睇下啲咩靚龍蝦先。有。綠色嗰啲係咪本地啊？係。邊度嚟㗎？海南島野生蝦龍。嗰啲幾多錢啊280蚊一斤。280蚊一斤。好，睇下先。好啊。嗰個俾3個伊麵我。多謝晒。你今日想食咩啊？好啊！好，玩快買完啦，我哋而家返屋企啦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先教大家整呢個咧芝士龍蝦伊麵嘅材料非常之簡單啦，材料有芝士、龍蝦、伊麵同埋一啲配料嘅。龍蝦方面咧有啲本地啊、西澳啊、南澳啊，我今日咧就揀一隻南澳嘅，咁最緊要揀啲生猛啲，冇斷手斷腳啦，咁佢食出嚟咧就唔會有腥味。首先我哋將佢咧擺翻入個袋度啦。通常買海鮮咧都係會有膠袋俾你嘅，咁我直接咧就將佢擺落去雪櫃得啦。煮龍蝦咧，我哋首先咧就將佢放喺個冰格入邊，大約30分鐘至到1個鐘頭左右就冰勻佢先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切咗啲配料先啦，洋葱我哋攞半個就可以啦，乾葱。蒜頭，大家接近咧雪咗1個鐘頭啦。好，咁你見到佢咧都已經冰勻咗，唔係好喐噶啦。而家將佢切一半先啊，首先喺頭部呢度落刀啦，一刀過啦，切埋個身啦。去埋個龍蝦鬚先啦。我哋可以去埋佢啲爪啦，咁唔好吉到口啦。咁見到條龍蝦腸啦，我哋可以去埋條蝦腸先啦。咁我哋可以去埋個龍蝦腮啊、龍蝦胃嗰啲。我自己覺得咧，通常咧就細件啲就好食啲嘅，即係容易啲擺入口嘅。你可以切咗個頭出嚟先啦。咁個龍蝦尾咧就再一開二，咁可以過水啦。咁首先我哋洗下個殼先啦，用最慢水啦我哋，最主要係沖乾淨街市嗰啲咧就海水。咁啲肉咧我就攞碗水去洗一洗啦，就唔好用水喉水啦，因為咧就會沖走晒啲鮮味。輕輕過一過水就可以啦。跟住咧，我攞啲廚房紙咧吸乾啲水分先啦。咁我哋入備用啦。你開個大火啦，我哋放2個伊麵落去，好快腍嘅啫，幾十秒。個伊麵咧本身係炸過嘅，咁我哋用滾水咧就煮翻腍佢先，唔使煮好耐，大概半分鐘就可以啦。我哋可以係咁以過一過冷河啦。而家加入個雞湯，咁啊滾起咯喎，我哋就落埋個伊麵，轉翻細火，因為咧本身個伊麵係冇味嘅，我哋俾翻個底味佢。煮咗佢2分零鐘，就差唔多吸乾晒啦。熄火先，咁可以上碟咯喎。
哇！而家已經香噴噴啦，我哋冚住佢保暖先。我而家咧可以幫個龍蝦肉咧上少少調味先，落少少鹽啦。記得咧煮之前先好落鹽調味喎，如果唔係咧佢會飆水嘅。跟住咧再上啲生粉鎖住個肉佢，等佢啲膏啊唔會跌出嚟。個殼都可以上少少啦。好薄薄地咁一浸就可以啦。好，燒翻熱個鑊先，我哋落少少油啦。我哋半煎炸咁樣落咗個龍蝦頭先，埋個蝦身，龍蝦尾，我哋大概煎佢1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可以反一反轉。煎到1分鐘左右，咁就唔使整太熟嘅，我哋大概整佢6、7成左右啦，差唔多啦。好，我哋再反一反佢，炸一讚酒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可以起啲蝦肉先。我倒起咗龍蝦油啊！哇，呢啲油咧就好香嘅。我哋唔好嘥，晏啲落嚟煮嘢食用。嗰啲龍蝦膏啊、龍蝦香油就喺晒度啦，精華。我哋燒翻熱鑊，我落啲牛油啦，我落埋啲配料啦。我哋用慢火炒香咗先。我哋用慢火大約煎香咗3分鐘左右啦。我哋加入雞湯。水滾我轉翻個細火先，落埋啲龍蝦，我哋可以將肉嗰邊放下面啦，都係吸啲汁，攞啲黑椒，跟住記得滾起咯喎，我哋轉翻個細火，加埋啲芝士，咁芝士咧落3、4塊左右啦，睇你中意食幾多芝士，我自己中意多芝士味嘅，所以我落4塊啦。好，我哋冚過去。焗一焗佢先，我冚蓋焗佢2分鐘左右，差唔多啦，睇下先。哇，好香啊！龍蝦肉就唔好煮太耐，由頭到尾大概煮佢5分鐘就可以啦。隻龍蝦可以上碟咯喎。然後咧。個芝士汁就唔太結嘅，我哋可以我加少少生粉水落去，我係咁意收下個汁，等佢可以咧掛住啲伊麵同個龍蝦肉，淋上去個龍蝦肉嗰度，完成。整完呢個芝士龍蝦伊麵啊，等我試食一下先。哇，好大碗啊！自己一個食真係，哇，好香啊！哇，想偷舐，我試食一下先。好味，試食一下個龍蝦肉先。好鮮味啊，好嫩啊，哇！
好滿足啊！撈勻佢先。大嚿蝦肉啊！龍蝦膏啊，正！啲膏好香啊，好似蟹膏咁啊！啲洋葱好甜啊！龍蝦腳，浸浸肉。啲腳都好多肉啊！哇，玩快食晒啦！中意呢個芝士龍蝦伊麵嘅朋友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